使用出拳，使用出拳 combo 出拳。Hello， 袁家人 ，Hello， 點解你二海嘅咪啦？我諗住打海船波索特，點知冇出現。係咪三海咪啦？嚇？係咪三海啊？我而家去緊啦，但係咧鬼船嘅土地島嗰度咧，好近鬼船嗰度有個 NPC 喺度喎，買龍㗎。嗰個係你要有龍先得㗎。喺冇地島啊！嗰個你要5000F 幣先得喎，袁家人。5000啊！你嗰個5000F 幣用5000F 幣係我嚟載人喎。我東西方都可以載人啊，東西方都。唔係啊，佢都仲未咩？佢都仲未500 level 個龍果。係喎，你要500級先得喎，袁家人，你個龍果要。你要500級啊，500等啊，我600等添啊，所以好明顯一定夠啦。好啊，可以啦。點解啊？點解？你有燈光咩？你有燈光咩？袁家人？你哋三海人。我哋接受文友先啦。咯。嚇？邊？熱和冷。我過嚟揾你啊！喂，打嗰個164。係啊，我幫啲人個小燈光。邊頭嗰個？嗱，我解開個麥。好啊。到時我嚟買啊！你要1100先至買到啊！先至可以買。喂，袁家人等埋我啊！我都一齊幫你打，我大佛啊！我而家都有。使唔使？係啊，嗰個 K 字頭嗰個人真係好鬼死煩㗎。我就嚟到啦。佢想過嚟大我大佛啊！真係。喂，等埋我啊！我仲喺嗰度喎。我唔覺。雪怪人。我嚟啦！我到咗熱和冷啦。去另一邊啦。去另一邊。你先唔好入去先啦。我嚟先啦。係啊。去另咪爆紅博成，我玩佢打爆你啊！快啲過嚟啦！有人霸住位啊！係啊！快啲入嚟啊！雪球俾你啊！紅博成過啦，入嚟啊 ！Go！ 開始嘅。開始啊！好。
企，啱嗰個醒咯。頭先兩次我 OK，救死晒啊！簡單啫嘛，都應該唔算好難。用呢啲武器就得㗎。雙重大法啦。我有好多，嘅話，我就幫你覺醒啦。我有1萬我係想幫你覺醒。 60、600、就真係想幫你覺醒啫， 1000。幫你覺醒咯。你想嘅話，幫你咯。玩一陣。Go go go！咩想去啊？後股？哦。好啊，都得嘅，可以嘅。總之夠錢就得啦。用水果咪得咯。做到啦，成日都做啦。用最廢嘅果實嚟換咪得咯。飛上天添，再搞掂。去邊度？去邊度放去？倒三呢度？喺呢度。你唔記得咗啦？用超能拳啊！用超能拳。我幫你啊！好，我哋一齊打，我哋兩個。好啊！我都幾高下。我都幾。仲有咯。喺邊啊？有冇人有面傳果實啊？我冇面傳啊。有冇人有面傳果實？神力者啊！我見到神力者啊！真係冇。邊位？邊位嚟㗎？喂，無啦啦去咗杜生嘅玩嘢啊！你我哋而家，喂，點解成日都帶我過去杜生嘅玩嘢啊？有冇人可以幫國家大法啊？想全國整啊！轉嚟轉去嘅。咩啊？轉嚟轉去嘅做咩？好啊！咁我哋打完呢次先啦，我哋打完呢次順便賺下 F 幣。係啦，我哋大把超人杖我哋。我要空中。超人杖，可唔可以俾我一個啊？哦，我而家用呢個我哋打大佛啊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個整完之後我哋打大佛啊！但係我都順便我都想個頂，我都想個頂。我唔使啊，因為我全我全個醒啦。我覺醒晒啦。去到5啊，Score。我哋超快咯，我哋超快啊！轉唔轉龍果啊？你見唔見有轉龍果啊？唔好，最好唔好轉。
入去打，我哋入去打。我走嘅點解？開始。我明去咗賭5嘅陣，打人去賭4嘅玩嘢啊！唔怕，唔好瞓咯。我放飛。我又打過去啦！到啦，喂，行遠啲啊，唔該，小心啊，喂，小心啊！小心啦！我一用面前滾輪過去咧，佢就咧打過去賭4喎。未用翻其他。我賭5啦，我哋。我打到佢，我打到佢我又彈我啦！你試下用其他。呢個又打嚟㗎。你打怪啊！你打主角，我打魔王啊！好鬼死衰嘅。我都幫手，好難打㗎。為什麼好難打㗎？幾難打，我都打得過啦，點解你哋打唔過咧？打唔到。幫打死佢啊！都打死佢啊！喂，我都打死佢。你嚟啦！耶！我出面打怪啊！魔王咧？魔王死咗啊？係啊，俾我打死咗啦！已經，我全部打。係啊，魔王俾我打死咗。網絡真係救命！我幫佢哋都得㗎，我好勁啊！你而家都已經。我嗰個點數咧，哇7。你嗰個面前有筆啊！唔想打咯，算啦，唔打住啦。上面有嘅，上面有啊！好啦，我哋然之後我即刻，Hello guys，我唔使啦，因為我個醒晒啦。我都係啦。我要打個我想攞到地獄之火火把，我就有唔到喎。我要即刻攞。佢哋有乜？你有乜傳送我？我唔想翻咗咖啡廳啊！想打大個。我想打嗰個 boss 啊！富正你咧？你喺邊啊？富正？喺度咯，喺你後邊啫嘛。你傳送我啊！你喺邊啊？我喺咖啡廳啊！你可唔可以快啲過嚟啊？打鬼傳波線定乜鬼啊？唔係，我喺咖啡廳啊！快啲傳送我打傳波線啊！打鬼傳波線？你啊，我想打。有人咁你已經開始衰嘅，都係咁樣。打佢啦！打我都打，你真係咁多意我哋打鬼傳波線喺度。抵死，都唔俾我打。打下咪啦，喂！我未打過大佬。咁我打啦，我好大嘅，又係佢。喂！真係。哎呀，都唔俾人升嘅，即刻打佢啦！我打佢，我打到佢。邊個打我啊？我又攞唔到喎。喺度戰鬥緊嘅，玩嘢啊！我有戰鬥緊啊！你有 PVP，打我先。唔係我打。
啊，咁算佢出啊？唔係，有啲大咗。我哋晒人嘅，都冇得升嘢。打佢啦！唉，算啦，佢哋分裂我哋啦。我見到佢，我見到佢。拜拜拜拜。拜拜拜拜，垃圾！我唔想垃圾。佢一入嚟咧，我就打。 Bro so bad, bro so bad, easy。你說你因為佢一入嚟我就打。地方我哋一定係啦，你買門票啦，全家人你買。你送佢哋過先。買好啦，我買啦。我求其攞個垃圾水果過嚟先。黃建成啊，唔係過嚟我哋嗰度咩？我攞個船。 Hello。買大佛啦！係啊，嚟到我哋大佛咯應該做喂，如到。果你想打大佛覺醒嘅話咧，比較難啲啊，所以你哋喺我係大佛嚟喎，喺間屋度咧，隔住個魔王度打。唔係夜晚蘇華你冇咁多㗎嗰隻魔王，嗰個魔王蘇華你冇咁多㗎，所以咧我建議你哋咧企喺間屋嗰度隔住間屋度打魔王啦。換龍果，換啲勁啲嘅果，蘇華高啲嘅。試下換龍果，試下換龍果。我燈光都 OK 嘅，我嗰個。你換龍果嘅時候而家。因為咧，我嗰個點數咧滿咗啦，所以。知啊。喂，毛馬成唔好打住，唔好打俾人家人打下啲，等佢憤怒計量，等佢憤怒計量。打。而家人哋過去打而家人。而家人呢度有啊。係老師仔，做咩過嚟我？佢攞嚟打少少，係嚟打先。你繼續，你飛過去得咯，而家人哋飛過咪得咯，你可以飛過去㗎。